講樣嘢你聽啊嚇，即係做手療咧，你問我咧嚇，有一樣嘢我最中意做嘅。講起上嚟就好多人都話：哎呀，乜咁㗎咁嚇？咁啦，人哋成日都問我哋啊嘛，你個你做手療咧，可唔可以醫到我呢個肝癌啊？可唔可以醫到我糖尿病啊？嗰啲啦。咁我長哥話，其實我最中意咧就係醫死人。醫死人嘅意思咧就係送人哋走最後一程啊！因為有啲宗教咧，譬如佛教咧，就係相信咧嚇，就係一個人離開呢個世界之前，最尾嗰幾分鐘或者半個鐘咧嚇，係最緊要嘅，就決定於將來佢就去咗邊度啊，同埋佢嗰個過渡嘅過程會點啊點啊咁啊嗱，我就唔係好熟悉啦嚇，不過好多人都係即係咁樣講啦。咁咧而就算你唔信好多嘅宗教咧嚇，我哋都知道咧，臨走咧嗰個意識嘅狀態咧嚇，係真係好重要嘅咯。我哋個都冇呢啲經驗嚇，未試過死過翻生，但係即係聽埋諗埋咧，即係我就覺得呢個好重要啦。咁我自己嗱做咗手療咧，做咗30年啦。咁你問我咧，做咗咁多嘅經驗咧嚇，其中我真係覺得滿足感最大嘅咧，就係送人哋走。真係甚至咧，我會點咧？做快閃黨啊！一接到電話咧，就衝去瑪嘉烈醫院，衝去瑪麗醫院嗰隻，或者去人屋企咁樣樣啦嚇，即係及時希望可以即係幫到佢。快閃都唔得啦嗰陣時。即係咁啦。就我就發現點解我滿足感咁大咧？就真係睇到咧，當我哋同佢做嘅時候咧，尤其是如果有個興嗰隻啦嚇，就係當場嘅成個感覺唔同晒咯，即係成個能量啦，你可以話嘅氣場係唔同咗咯。通常咧會要走嗰位咧嚇就好平靜。頭先佢咧本來嗌生嗌死就喺度點床點隻，個個又喊晒咁樣樣嚇，就係呼天搶地又咁啦。但係我估唔到係好靜咯嚇。咁最有一次你都喺度嘅就係阿媽咪個媽咪啦，即係阿婆啦，你阿婆啦嚇。即係走嘅時候咧，我真係有咁嘅感覺咯。你記唔記得嗰陣時突然間好靜晒咁咯？就知啲人係覺得係好舒服，好咩咁咯？係咯，我都覺得真係一個好重要嘅過渡，同埋即係唔單止係為嗰個人啦，亦都係為側邊啲屋企人。我唔知點解啦，但係即係好多人即係過咗身之後咧，啲屋企人都會或者朋友會打電話，佢點走㗎？即係somehow我哋人類會覺得佢點樣走係對大家心理上都好重要咯。咁所以人哋走得好係或者可以協助大家走得好係一件好嘅事啦。咁當然你唔係淨係協助嗰個人啦，同時候你係協助緊即係所有嘅屋企人，係啊，甚至係醫護人員咯。我係諗起啦，你外公走嘅嗰日，我喺醫院啦嚇，就係好奇怪，又係咧。大家知道佢走咗啦，咁啊，然後跟住咧，有一段時間咧，連嗰啲護士都好靜、好舒服嘅喎。我好似感覺到咧，嗰啲醫護人員咧、醫生護士覺得我哋好奇怪，又點解平時啲人走唔係咁嘅？咁我梗係唔係邀功就話因為我做咗手療又唔係咁咯嚇。但係真係嗰個感覺好好咯。同埋真係其實係因為手療係一種好純粹嘅關係嚟嘅，即係特別如果你有屋企人或者你有朋友係走緊嘅時候，即係我特別屋企人咧，屋企人啲關係可以好複雜㗎嘛，但係即係可以同個家人係有一個咁純粹嘅關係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幸福咯。咁亦都講下，如果趕唔切咁點咧？即係你收到個電話咁啊，但係我喺外國或者都趕唔翻嚟。咁喺呢刻作為手療師，你可以點咧？咁都係要佢送啲光過去咯。我就會咁咯。我而家習慣咗念零極限啦，我發覺即係念零極限係令到我自己嘅狀態即刻轉咗，即刻升咗去一個唔同嘅水平咁樣啦。咁我意識嗰個能量嘅水平咧係可以做到好多嘢咯。
如果你就算你唔係好熟悉手療啦，其實有一樣嘢你可以好簡單做啦，就係你感覺你個心啦，亦都你將佢個畫面啊、佢嘅意象擺喺你個心裏邊，呢件事可以好幫到嘅。即係咁啊，跟住你可以念經啊、念極限啊，係一個好平靜嘅狀態。因為其實如果我哋真係講手療嚟講，時間空間唔係任何嘢。係咯，唔係真係用手撳住佢啊嘛，見到先叫手療啊嘛。頭先你講起呢度咧，我都會建議咧，就係如果你而家手機咁方便咧，就開咗幅相出嚟咯。最好係大頭相。如果係你知道佢話佢都會差唔多要拜拜嘅時候咧嚇，咁啊整定一張咯，整定一張即係半身嘅大頭相咁樣樣，就係對住佢送啲光過去咁。係啊，亦都佢之前即係可能最尾一個禮拜或者咩，其實任何時候啦，亦都佢話即係啲食物可以送啲光落去食物俾佢先，即係點可以令成件事？如果你喺間房，你想嗰間房寧靜啲，即係啲屋企人喺嗰個位和諧啲，你可以即係咯，即係喺間房度係咯，祝福間房，將間房用白色光啊、黃色光啊，即係一啲你覺得舒服嘅，可以祝福嗰件事嘅。通常咧，好你講開呢啲咧嚇，就如果你整嘢俾佢食咧，咁你都唔會整牛扒噶啦，咁啊梗係就做咧果菜露啊嗰隻。咁你喺打果菜露嘅時候咧，當你搣啲菜嘅時候，當你撳掣嘅時候咧，送一啲光，送一啲意念落去咧，係真係好好噶啦。係啊。咁啊，係咯，希望即係我諗，總之我哋每一日都可能要送走一個屋企人啊，或者我哋自己都要走啦。咁係希望即係你能夠揾到你個方法去支持我嗰啲屋企人啊，或者自己咯。嗱，講翻現場啦嚇，你點樣教你嘅手療師？咁啊嗱，即係佢瞓喺度啦，嗱啲人就圍住啦嚇，咁啊就係有兩種情況啦，一種就係有 privacy 嘅，即係你自己有一間私家房或者喺屋企嘅。另外一種咧就成間醫院就好多人行嚟行去嘅，就係根本你冇乜空間嘅。通常你會建議佢哋點做？冇啊，因為其實即係練習靈氣啊或者手療嘅過程就係練習自己，其實係一個自己嘅個人修養嚟嘅。即係你慣咗喺一個好靜嘅環境咁樣做嘅時候，你出邊七國咁亂，你都自己可以有翻一個平靜，而你嘅平靜會散發出去咯。係咯。咁你會唔會行埋去啊，捉住佢啊，或者係叫啲人乜啊咁樣？我覺得呢個唔係一個好平靜嘅狀態咯。特別如果屋企人可能好抗拒啊，或者咩嘅，佢唔知你做乜嚇。係啊，如果你好似搞到好 V 混咁樣，可能啲人反而屋企人個狀態會更加唔平靜咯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最好就之前有啲溝通啊，咁嗰啲嘢，咁或者你可以諗一啲方法令大家平靜嘅，即係可能唱一首歌，大家係可能嗰個屋企人係中意唱嗰首歌嘅，你係覺得開心嘅咁樣。我阿婆走嗰陣時，我哋猛係唱張學友咁樣，即係一啲你可以任何幫到嗰個氣氛嗰個能量去大家一齊去到，我覺得係好。係咯，嗱，音樂係一個好好嘅即係工具啦嚇。喺嗰陣時，尤其是係嗱，你可以話阿邊個咧嚇，就最中意呢兩首歌㗎啦。我哋一齊播嚟聽啦，一齊唱喺個心度唱咁咯嚇，呢個就得啦。咁或者係咧。我而家傾向咧就用零極限嗰段音樂啊，尤其是我哋自己嗰一段啦嚇。咁我喺唔同嘅場合咧去探病啊嗰啲啦，發覺係真係好好咧。咁大家一齊，因為嗰4句嚇廣東話，佢哋個個都會跟住唱咁嚇。又冇宗教，又冇宗教咁樣嚇。嗱呢度咧就係冇版權嘅，你只要喺你個 Google Search 嗰度。我拎埋落去呢度啦。係啦，就打6個字就得㗎啦，好容易記嘅，就係綠野林零極限，綠野林零極限。咁咧就即刻去咗嗰度㗎啦。咁嗰度有個幾鐘頭咁長嘅，再重複咁樣啦嚇，就有場嗰啲畫啊咁樣，咁你可以喺度播咯。咁如果你早有準備，通常啲家人都早有準備㗎啦。我會做咩咧？我就會即係準備好嗰段音樂啦。就而家未有啲好細個嘅喇叭嘅，用藍牙咁樣方式，係可以做，或者係第二啲音樂咯。你整個喇叭仔咁樣咧，就係
就唔好擺埋去喎，擺角落頭。咁等呢度周圍有啲聲。係啦，亦都就算嗰個病人係昏迷咧，佢哋話都聽到嘢。聽到㗎。我哋唔知啊，不過因為有啲人昏迷出嚟之後，係啦嗰啲狀態係，即係佢哋係知道嗰啲嘢發生嘅。係某個層次。咁同埋佢既然係咁咧，佢哋會更加係收到好多嘢咯。有陣時我覺得佢哋俾緊嘢我哋添，即係通過手療，其實你同一個就嚟走嘅朋友，佢係因為好接近神，好接近一個本源咁樣，佢哋係真係收到好多嘢。如果我有條件咧即係佢哋中意或者係佢特登請我去做咩嘅咧，我會捉住佢嘅手咯，或者撳住個膝頭咯。你問我點解中意撳住個膝頭，我唔知，但係我感覺係好好嘅。係個膝頭，唔係任何地方。係咯。手頭啊，或者膊頭啊，睇下你嗰邊個位方便啦，因為好多人喺度噶嘛。係捉住佢嘅左手，將你嘅能量送去左手嘅掌心嗰度，咁樣。好啦，咁希望幫到大家啦。咁有咩問題係咯，你可以問我哋啊。希望有機會咧我哋唔知㗎而家我哋嘅手療師個群組咧，我哋係即係畢業之後咧，大家有個群組嘅，我哋嘅售後服務好正嘅。咁咧就講起嚟好笑，就係成日都有啲請求咯。就係因為人多嘛，個個禮拜都唔係佢阿媽咧，就係邊個跌親邊個又做手術又咩啦，好多機會實習啦，可以實習。咁有時我哋就會約定今日10點半一齊做。一唔係咧，如果有條件咧佢哋會話今晚7點半邊個可以嚟探我阿爸咁樣樣，我而家乜醫院啊咁樣樣。咁呢個係我覺得係好嘅安排。咁有機會我哋一齊玩啦。如果唔係咧我哋一齊有需要嘅時候咧都搖佢送一啲光過去啦，送一啲能量過去啦。你會發現咧其實得益嘅最大就係我哋自己咯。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啦。